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Isaac。咁今日我會同大家玩一個全民槍戰嘅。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嚟咗呢個單挑模式啦。咁我今日就同大家玩一個互動設定模式啦。好，咁我就將所有我嘅心中啲係，咁我先讓佢對手。我哋嘅軍官啦，我哋軍官啊，我俾佢條士兵我，俾佢條士兵。我哋開緊氣啦，off 咗佢啦。我哋就揾個場地啦。我哋試下揾個巷戰啦。我哋呢個團隊作戰，準備，我哋開始啦。Okay, let's go. 好啦，準備啦。咁我而家抽到呢支紅地啦，仲有左輪啦，不過唔係永久嘅，係我啱啱抽翻嚟。咁開始啦，你成日學識我哋爭攻，有射大彈，我先仲係死嚟，好多定裝，打人知唔啦？死啦！人都知啦！これはラビット係唔得咧？呢個時候睇下後面，因為嗰啲人咧，佢其實佢唔會唔，因為佢機械全部都係手動，呢個時人咧，其實呢啲模式冇用住，因為我哋今次就玩呢啲 I like the Drake 槍。哦，這邊我哋啲實手身地，好啦，我哋上去啦，嚟啦！喂，冇人添，大鑊！咁我哋行到呢度啦，嚟啦！我哋就用呢支 M1911啦。Reloading. 哇！人呢？頭先好貴。哎呀，好唔抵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啦，好似繼續用咗啦。送份禮物俾你啦。Fire in the hole. 我哋去 stop， 好啦，我哋繼續啦。361正，勁過阿媽都唔正。好啦，我玩呢支小左輪啦。我追過嚟，放心，送緊錢俾佢先。好勁啊！搞錯啊！留翻啲俾我，係咪人嚟㗎你？因為我唔明Oh shit！ 我未試過可以 shop 啊！哦，寫錯嘢。其實咧，我喺第二個槍 game， 即係呢個新四追擊咧，我係呢個追擊手天王人嘅，即係冇人係勁過我追擊。我見到條死 MK， 好廢啊你，射都射唔死啊！死啊！哎呀，走咩啊？問你走咩啊？條機啊！
係咪想做蛇仔啊？哎呀！死唔死啊？你啦！神啊！哦！哎呀！做乜企起身啊？咁拖掣啊！好啦，今次我哋試下玩啲左輪啊！哦，撳錯嘢添。好啦，我哋今次試下玩支手槍啦。嗱，跟住我啊！哦，我見到人。如果我開支主武器咧，咁大家記住差 bad 我啊 ，bad 我啊，唔好拉啊！啊！好勁啊！好啦，我要用左輪啊，觀眾，記得我用左輪啊！點解我要切人哋背心啊？沙羅啦！哇！shit！ 嗷！好，我估咗我破啦次啊！哦！好勁啊！好強啊！我10個我哋就勝利啦！好啊，我先開始爭爭啦！太容易了！Fire in the hole！ 哦，仲有個人先係冇子彈！呀哈，贏咗！好啦，睇個獎品啊！哎呀，冇喊啦！哇，第一個啫！哎呀，我哋抽翻個獎先。咁今集嘅時間我哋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段片就 like 啦。咁我哋下集我哋會揾個排位對戰場嘅。咁今集嘅時間喺度啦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